名門世家嘅血淚教訓，如果冇恩主嘅保駕護航，邊個有勇氣踏上返屋企條路啊？你好，我係張老師啊。我舅父曹景行嘅外甥張敬松，因為年少缺乏管教，大個咗竟然用咗法律霸凌家庭，加速咗我舅父曹景行嘅離世。呢個咪就係縱容嘅代價咯。相反，我外公曹聚仁呢，細個嘅時候呢，好得戚嘅，自己覺得自己好巴閉嘅，不可一世，對老師都睇唔上眼，因為佢覺得佢自己仲叻過阿 Sir。咁我曾外祖父啦，清活秀才曹夢琪啊，就直接呢嚴厲咁樣管教咗佢3日3夜。聖經講得好啊，疼愛兒子嘅隨時管教，呢種磨練啊，先至成就咗我外公一生嘅強烈愛國心。呢個強烈愛國心志，點解佢可以名垂千古啊？仲有佢嘅歷史擔當啦，當然。其實呢，我哋個個人呢，都有我舅父曹景行外甥張敬松嘅影子嘅，因為呢，喺神嘅標準裏邊呢，你對父母嘅嬲啦，你喺心裏邊鬧父母啦，都係罪嚟㗎。咁所以我哋個個都有佢嘅張敬松嘅影子咯。但係呢，感謝主喎，耶穌基督呢，成為我哋嘅贖罪祭，即係佢做我哋嘅代罪羔羊啊！我哋嘅罪呢，佢就頂包咗，只要我哋同佢相應呢，就 OK 㗎喇，乜都唔使驚。你攰唔攰啊？你而家喺邊個城市啊？邊個國家啊？喺度寄人籬下嘅日子，你覺得好受咩？好似聖經路加福音呢15章浪子回頭嘅故事，阿爸一見到個仔啊，就不計前嫌，係咁攬佢錫佢。其實天父上帝佢都係咁樣對我哋㗎，佢都係不計前嫌，想攬你錫你㗎。既然上帝都因為耶穌基督幫你頂包咗，赦免咗你嘅罪咯，返屋企啦。龍床不及狗竇啊嘛，邊有自己屋企咁舒服啊？
你而家喺邊啫？喺邊度睇到我條片呢？歡迎你呢，喺評論區嗰度呢，留低你嘅喺邊個城市啦。或者你唔方便講城市，你講邊個國家都 OK 嘅。咁等張老師為你守望，願上帝祝福你平安啊！